大家好，今日我咧要介紹翻8隻嘅 18K 嘅百爵手錶俾大家。咁百爵手錶其實都係一個瑞士嘅製錶品牌，咁當然佢亦都係好出名嘅，只不過可能定價太高啊，咁就遙不可及啊。但係佢其實二手錶十分之抵嘅，咁尤其是啲中古啊，90幾年、80幾年嘅 18K 手錶更加抵啊，細細隻都幾精緻，同埋而家細錶嘅潮流又開始慢慢咁樣捲來啊。所以就大家對呢啲手錶都非常之關注啊，咁當然佢啲價錢都慢慢咁樣提高啦。不過到而家個價錢都仲係抵嘅。咁呢8隻手錶都幾有特色啦。咁中意朋友可以直接就 WhatsApp 呢個 number， 當然亦都可以換下錶啦。換錶嘅朋友 send 啲相俾我，多隨小補。好啦，咁首先介紹第一隻啦，Piaget 嘅 MP 度啦。咁呢個錶都幾特別嘅，一個就好似 TV 型啊。但係佢又唔完全方啦，呢有少少脹嘅。個型號就係9506啊，18K 黃金咋。一個就白色嘅錶面，咁就羅馬數目嘅印刷字啦。咁另外呢度中間亦都有個一樣同個殼一樣型嘅。咁啊60個刻度嘅呢個分鐘嘅刻度啦。咁啊簡單嘅呢個簡約嘅兩針設計啊，狀態非常之靚啊。一個拋光打網嘅錶殼啦，咁錶殼亦都好薄嘅。27×31啦，呢個27，呢個乘以31啦，係啦，咁唔包呢個錶冠嘅。咁呢個錶冠亦都係好似一粒寶石咁樣，不過唔知係咪寶石就唔知啦。個形態都非常之靚啦，咁就當然物底設計啦。一個就9P 嘅機芯啦，咁呢個其實呢隻錶其實應該同呢個 VCA 啊，即係 Wingkeep 啊，咁就可能俾佢賣嘅，所以呢度刻咗啲字喺度嘅，就朦朦地啊 Wingkeep 嘅。寫住 Wingkeep 嘅個字嘅，可能當年都係俾佢賣都唔出奇嘅。咁嗰啲咁嘅康媽都有嘅，型號少咗 number 一齊啦 ，Wingkeep 啦，成個字長寫嘅，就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啦。所以呢隻錶都幾特別嘅，佢叫 Double Name 啦，但係佢另一個名就刻咗喺後面嘅。一個代用錶帶，一個就8隻 P 字嘥咗嘅，一個就錶扣啦。咁錶扣亦都啲康媽都好靚嘅。咁啲錶其實男女士都得嘅，因為佢雖然比較細隻少少，女士但係當然就靚啦。咁男士其實中意細錶朋友呢啲都好啱嘅。咁我上身手先，嗱呢啲要戴得好貼手先靚。咁呢個代用錶帶其實都襯得都幾唔錯啦。你見我上手咁樣，非常之精緻係咪？咁就簡單嘅。一隻就 Double Lam 嘅百爵嘅黃金啦，19000蚊單錶一隻嘅。咁呢啲錶應該啊大約80年代咁上下啦。呢隻就80年代咁上下，咁當然有啲就90年代嘅。下一隻亦都係 Vintage 嘅 Piaget 啊，係啦，呢隻就9952嘅。少有嘅呢個，唔好意思搞錯咗呢隻，係啦9952，咁啊少有嘅白金黑面啦，因為一般都比較玫瑰金、紅金都見得比較多少少啦。咁呢隻錶就白金嘅，同埋黑面都比較少見嘅。咁一個長型嘅，咁呢就90年代嘅產物啦，9952啊，咁就都係一個偏咗嘅呢個刻度啦。咁其實佢個刻面咧都好特別啊，你見到呢個中間凸起咗嘅，側邊呢啲位又凹咗落去嘅，好似就勞力士嘅呢個1601啦，側邊個凹咗落去，亦都係簡約嘅兩針啦。咁啊16、12、36、90印咗阿拉伯數目字，百爵就大個印咗喺12點下面嘅，咁就清晰可見啦。一個就 18K 白金拋光嘅呢個錶殼啦，咁一個 P 字嘥咗個框啦，咁亦都係物底設計嘅。咁呢個就手上鏈機芯 9P2 嘅，9P2 有啲超薄啦，咁用我呢隻身上就啱噶啦，因為呢隻錶其實都薄，算薄嘅。一條就代用嘅黑色錶帶，咁啊原裝就白金嘅呢個針扣啦，咁亦都係嘥咗嘅。咁有原裝錶帶，原裝錶帶有呢條啦，不過就好殘啊，你見到。戴唔到啊！不過呢條帶嘅仲靚啊，咁個 size 啦，24×35啊，其實都算係大隻噶啦，即係當年嚟講算係大隻啦。一個就手上鏈 9P2 機芯啦，上手俾大家睇先啊。咁呢啲錶其實都幾精緻嘅，但買隻嚟襯下衫都幾唔錯。咁夏天其實幾特別嘅，因為換條呢條帶就唔會特別斯文啦，唔會特別老餅啦。26000蚊嘅，係啦，咁啊9952。大家睇一睇啦，再嚟就下一隻百爵中古啊，咁呢隻錶就 Gaffner 啊，咁就 18K 黃金，一個就33mm 錶徑，90
970啊嗰個型號嘅，咁就一個就白色嘅面啦。呢個金嘅刻度啊，羅馬數目字啦，咁就經典嘅兩針，亦都係咁就嗰個針亦都係一個就劍針嚟嘅。60分鐘嘅軌道嘅呢個分鐘刻度啦，喺出邊嘅喺度揀咗嘅設計，咁就一個 step bass 兩級嘅，咁另外呢度亦都有兩級嘅呢個標語，標語就呈現三角形啦。咁呢啲標其實我之前類似嘅都買過好幾隻啦，咁都係一隻都值得非常之收藏嘅手錶。咁啊33mm亦都係當年一個非常之好嘅尺寸啦，一個 P size 作為框啦。咁啊物底設計啊，咁呢隻錶又更加有特色啦。佢後面就開咗個窿啊，佢又唔係透底，開咗細細個窿啊。你見到嗰隻錶係行走緊喐緊嘅嗱，見到都好靚，但行欣賞都唔錯。咁啲雕刻亦都係做到好好嘅。咁後面4粒螺絲固定佢啦。代用嘅錶帶，咁啊原裝嘅18K 黃金個扣啦，有個 P 字嘅，係啦。咁個機芯就係1050P 啦。成隻錶都非常之有層次感，亦都係好高貴嘅，上手都係唔錯，男女士都戴得啊。咁當你換到第二個錶帶，另一個感覺啦。26,000蚊。再嚟下一隻，呢個白隻嘅又係古典少少啦，呢個應該就係70年代尾80年代咁上下啦。咁我都係大約啦。咁個型號又係9761嘅，咁後面都有寫嘅啦。9761啦，係咪？呢個錶都有特色嘅。咁一個錶殼都幾特別嘅，一個就灰色類似放射面啦。咁個錶殼啊，呢度有一座好幼嘅啤數啦，咁就拋光打磨，咁其他位置就拉絲打磨嘅。咁個打磨到其實都好靚。咁呢個錶冠就好似做咗上面就睇到一半啦，下面就睇到成個啦。咁當然佢個啤數啦，呢個當呢個錶殼啊，其實成個好似吸住咗喺度嘅。你見個錶耳佢都冇嘅，錶耳其實隱藏咗喺入邊啦，喺呢度嘅隱藏咗條帶，其實食咗喺入邊嘅。咁其實你呢啲錶耳就係呢度嚟嘅嗱，咁樣嘅後面都係4粒螺絲啦，係啦，咁都係一個白隻嘥咗嘅框啦，一個代用嘅呢個錶帶啦。咁呢啲錶帶我覺得幾靚嘅，咁原裝錶帶都有嘅呢條咯，原廠錶帶我覺得麻麻地啦，嗱都帶到嘅原裝錶帶。一個就18K 白金個扣啦，呢個 P 字凸起添，做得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個 size 有27×31啦，亦都係都男女士都戴得啊，一隻非常之唔錯嘅手錶，簡簡單單啊，乜都冇嘅，純粹有白雀同埋Swoosh兩個字啦。上手先啊，上手非常之優雅嘅，咁就呢啲其實返工恤衫西裝啊，絕對係高級啊，一睇就知係白雀啊，呢個古典嘅。咁其實好多人當年都有遇過，不過就其實基本上都唔會買第一季啦。第二個隻錶太斯文啦，又乜都冇功能啊，2萬蚊嘅而家就係啦。咁就下一隻啦，18K 白金啦，咁就33mm啊，咁就9920嘅米卡條啊，咁就一個就拋光嘅啤數啊，個啤數亦都係做得比較闊少少嘅，所以睇落隻錶可能又大啲咁多啦。咁呢個錶面都好特別嘅，你見有啲紋啦，好似有啲格仔嘅菱形嘅紋啦，都做得好特別啦。咁就羅馬數目字嘅，亦都係印刷字嚟嘅，不過佢有羅馬數又斜斜地咁樣印啦。另外隻錶就更加有特色啦，咁啊經典嘅兩針，咁就白隻字喺12點下面嘅，係啦。咁特色咗個面啦，個面就銀白色，但係有少少暗花嘅菱形啦。係啦，咁隻錶都非常之薄啊！你見係做到好薄嘅，尤其呢度啊，中間呢度拉絲打磨啊，咁呢個啤數就斜斜地啦。物底設計啊，後面啲型號啊、serial number 全部都齊全嘅。咁呢個就6粒螺絲啦，固定嘅。咁當然呢個框啦，呢個框亦都係好似有粒寶石嘅，好似卡地亞啲寶石咁樣。係啦，咁個機芯啊9P2嘅手上鏈機芯啦。咁呢個錶就18K 白金扣啦，有個上行紙2022年嘅。咁啊單錶一隻24,000蚊啦，咁啊上手先。哇，非常之薄啊！你見到有人用9P2機芯，咁隻錶其實都非常之靚啊，代用嘅錶帶啦，咁睇睇先，24,000蚊，日本嘅維修上行紙2022年啦。再嚟下一隻白隻嘅 Protocol 啊，咁就90154啊，呢個錶就都好靚嘅做得。咁就18K 嘅黃金啦，咁就其實長方形嘅，不過批咗4隻腳啊，4隻角啦，咁就令到隻錶就
更加有美感嘅。咁一個米白色嘅面啦，羅馬嘅印刷字啦，另外劍針嚟嘅26×30啊，咁就經典嘅兩針啦，咁啊亦都係金色嘅針咧，配上黑色嘅字啊。特別嘅外圈啦，呢個外圈好似成個係凹咗落去嘅，咁亦都有啲直紋啦，全部直紋嚟嘅，咁啊令到隻錶啊更添特色啦。手動上鏈機芯啊，9P2啊，咁呢個錶係單錶一隻冇黑冇證啊，一個代用錶帶嚟嘅。咁呢個大象灰啦，咁另外嗰個錶衣亦都係藏咗喺入邊嘅，咁你睇翻後面啊，都藏咗喺度嘅。咁呢啲焊碼亦都靚嘅，啲字都係清晰可見啦。一個就原裝嘅呢個18K 嘅8隻嘅黃金扣啦，係啦。咁睇翻個 spec 啦，28,000蚊啦。咁呢啲錶有啲賣到4萬幾，亦都有啊。其實隻錶都狀態都算係咁，咁呢啲當然有少少瑕疵啦。呢個啤數啦。無論係收藏、自用啊、日常佩戴、欣賞啊，絕對係適合嘅，而且價錢唔貴啊，細隻啦。嗱，上手其實男士戴都絕對冇問題啊。咁當然你要適應翻呢啲比較細隻啲嘅手錶啦。再嚟下一隻啦，咁就亦都係 Piaget Vintage 嘅一個就橢圓形啦，9832嘅。咁呢就一定係女裝噶啦。咁啊18K 黃金，一個係金色面，配上羅馬數目字。咁就一黑色嘅針，黑色嘅字啊，咁啊連8隻嘅字都係用咗黑色嘅，一個金色嘅面啊。特別仲有錶殼啊，錶殼就橢圓形嘅，咁就當然個啤手亦都好靚，好似蛋撻嗰啲有啲扭索繩咁樣啦，咁就成個好似嗱凹咗落去嘅。咁無論個啤手連埋個殼啊，全部都有呢啲紋嘅，係啦，好似非常之高貴啦，係好有皇室嘅感覺啦。咁當然嗰個亦都係有粒類似寶石嘅嘢啦，呢個框啦。咁一個手上鏈嘅9P 機芯啦，呢一邊應該就7幾年啦，再早少少啦。咁女士戴完全係好高貴、好典雅啦。嗱，第一欣賞睇一睇先。嗱，呢度就其實凹咗落去，呢度凸起上嚟嘅，好少咁設計嘅。以前啲錶其實個設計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有美感啊。咁啊，物底設計啦，呢個型號嚟嘅，一個代用嘅錶帶，原裝嘅18K 黃金嘅扣啦。呢種啊做到黃金嘅，仲要。係啦，咁啊9P2手上鏈啦，上手先。嗱，我戴就真係會細咗啲啦，因為呢隻純粹係女裝啊，25mm咁上下啦。女士就絕對係高貴啦。咁有啲男士，如果你戴兩隻錶，我覺得都兩隻細錶一齊都幾唔錯下嘅，2萬蚊一隻非常之特色嘅8隻嘅手錶啦。呢個 Piaget 啊，亦都係 Polo 曲嘅，咁啊26120啊，呢隻錶就比較叫做應該2000年咁上下啦。18K 黃金，一個就香檳金面啦。咁隻錶設計亦都係好獨特嘅，長方形啊，批咗4隻角啊，同呢個就同一系列嘅。不過就一隻早期啲，呢隻後期啲嘅。個 size 就係31×41啦，都非常之大隻嘅。咁就一個就雙色面啦，銀灰配合銀白啦。咁個小秒針做咗9點位，另外個儲能啊 Power Reserve 係6點位嘅。咁亦都係金色嘅立體時錶啦，咁金色嘅針啦。咁嗰個啤數呢個就凸起少少嘅。咁另外啲直紋啦，直紋都係同呢個其實概念都有來自佢嘅，呢啲紋你睇一樣嘅，包括又做到呢度就局部咁樣凸起咗啦。咁呢度就拉絲打網啊，呢度就另一個特色啦。咁當直紋配翻呢個buckle啊，呢個buckle都有啲直紋嘅，咁就互相呼應翻啦。係啦，咁做咗少少咁樣少少弧度嘅，唔係好多嘅啫。咁一個就水晶玻璃啦，Piaget size 咗個框啦。咁呢度兩粒螺絲，其實每邊兩粒裝飾嘅拉絲打網。一個就物底設計啊，呢個狀態都靚，後面都有啲紋啦。係啦，咁呢隻自動機芯嚟嘅，因為比較近期啲同埋大隻啲，所以做到自動機芯，狀態非常之靚啊。咁大家睇睇啦，一個原裝嘅呢個針扣啦，針扣都設計好個特色，佢專登呢度襯翻啲紋 ，P 字就寫喺側邊嘅，咁都大個啦。551P 嘅自動機芯啊，咁就單錶一隻嘅，冇盒冇證啊。係啦，上手俾大家睇先，就係咁樣啦，都非常之唔錯嘅，一隻就非常之有特色嘅手錶啦。無論你真係自己收藏下啦，得閒玩下戴上手都係絕對靚，而且高貴。呢啲錶當年定價我諗要20萬啦，而家就49000蚊嘅。好啦，咁就8隻嘅18K 嘅手錶介紹完啦。咁啊，中意朋友記得就 WhatsApp 我阿 Lam 啦。咁啊，歡迎換下錶，多隨小寶。你而家睇嘅係名錶 TV，記得訂閱個頻道。
喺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嘅，多謝各位。